嗱，即係呢度咧就開始咧，我同阿蛋哥接軌啦。我人生聽嘅第一個廣播劇咧，就係無可奉告。哇！我直情咧，我而家好記得嗱，即係真心講呢度，我都未講過。即係後來劉偉恒點解咁中意寫廣播劇？點解我會交功課、交周記，要交一餅錄音帶，交俾我老師，交一本簿咧？就真係拜阿蛋哥所賜，我又唔敢講話，即係當唔當係偶像啊？但係你其實係嘅，我幫你講啦，係你嘅。係啦，咁咧影響我好深。嗰陣時我就開始覺得，哇！呢個人把聲咁好聽，因為咧嗰陣時我又啱啱情竇初開，我又係讀男校，即係問世間情是何物，自己就喺度幻想。哎呀，原來咧死人冧樓呢啲咧，真係會聽到喊噶。我真係，因為我發覺好慘噶嘛，慘到不得之了嘅。同埋咧，你嗰啲獨白咧。即係一首歌講幾分鐘溫落落，跟住就到第二個人啦。第二個人就另一個角度去講同一件事喎。呢個咧係極度啊影響咗我嘅後來我寫嘢嘅風格嘅。咁啊真係多謝蛋哥，就咁樣接軌啦。我哋兩個84係咪應該咁數下啦？係啦。但係我想知咧，嗱，無可奉告4粒字啦，突然間我要整一個廣播劇。咁而無可奉告嗰個基礎咧，係一直有喺阿蛋哥心裏面啊，定係真係突然之間？突然之間㗎。咁呢個故事點嚟嘅咧？係啦，我就想知咁樣。嗰個故事就係一定係我哋3個人做噶啦，因為當日點解咁行咧？我就記得係少咗3人行，大家覺得林珊珊做小朋友咧，真係天真爛漫。咁然之後何嘉麗一定係情竇初開。咁然之後一定呢個故事一定係一個有遺憾嘅。我從來相信，因為我睇好多戲，當年即係我又編劇嚟，因為我係編劇嚟嘅。咁我喺麗的電視係教咗我太多嘢，咁我只係用少少喺廣播劇咧，其實已經好有效。咁你唔好唔記得，我又寫青春三重奏啊，係咪？即係IQ 成熟時啊，我寫好多愛情喜劇咁。咁愛情對我嚟講好拿手，好善於捉到都市嘅愛情。無可奉告本身呢4個字咧，如果擺出嚟，其實係好無奈嘅，講唔出，說不出的愛。咁我覺得。一定係一個好有遺憾嘅故事，咁我又咁樣去即刻寫咯。咁同埋係走着潮嘅，即係一定係由開波，即係睇下啲人啲反應，寫邊度。廣播劇就呢度好玩。係啊。以前我都係嘅，又唔去到逐個禮拜寫嘅，即係可能寫多一集擺喺度先，跟住就大家可以自己轉啊，係啊，喺度轉章嘛，係啊。咁你哋就一路成個製作都係你哋一齊去做晒咯，即係 mixing 啊，係啊，所有嘢揀歌啦嚇。我想講。而家就大家我都會覺得係成功啦。但係成功呢個節目係有道理嘅。個道理喺邊度咧？我哋1個鐘頭嘅啫。我想講俾你聽，我哋係做咗5晚通宵。每次都係，大家係完全冇怨言噶吓。咩叫5晚通宵咧？平日做節目錄啦，一錄我哋嗰陣時係即係啲新人嚟嘅啫嘛。啲黃金時段俾啲大哥攞晒去訪問啊，即係阿車淑梅啊、蔣文新啊，好多訪問。我哋一定要去到夜晚11點後，先有房。係。而家就好多即係電子技巧啦、科技啦。以前咪就係一個 open view 咯。我嗰陣時係神剪手嚟噶啦，已經。咁你要 mix 噶嘛？我哋就錄晒啲清聲，你又要有背景音樂，然之後歌，跟住主題曲，跟住你又講錯嘢，跟住哇嗰種 mixing，咁又唔中意再 mix。我喺度 mix，佢哋唔會走嘅。我老婆都嚟陪埋，所以我老婆點解同何嘉麗同林珊咁老友咧？就嗰陣時大家一個有，即係總之每一次都係一個 team 嚟嘅。佢哋係唔會話咁你做晒佢啦，我哋錄完我哋走，唔會嘅。佢哋係喺度陪啊、傾啊，跟住宵夜啊。係一個禮拜起碼有2-3晚啦。3晚起噶啦。係我哋係11點鐘興致勃勃翻嚟，有房啊，快啲整啦！整完呢個仲要種其他呢啲 segment 啊，咁樣樣。咁你有乜辦法唔好啫？所以你哋要記得呢個3個小神仙 even 係小男人周記一個節目點樣紅咧？應該理論上就係你日日做，做咗好多年，3-2年，然之後個個記得，咁然之後嗰個人要紅。但係小男人周記同小神仙係1個禮拜1次，仲要喺一啲所謂嘅垃圾時間。你唔好唔記得係真係㗎，13集啫嘛，我記得，即係做完13集小神仙我唔做啦。大家話有冇得做啊？咁隔咗三個月，我哋先至喺星期六再做咗又13集，就係咁多啦。咁當然後嚟青春監曲就有小神仙，即係跟住仲有啲咩見習小神仙添。但嗰陣已經唔係嗰回事啦嘛。真正3個做小神仙，而大家係真係癲咗嘅，係真係得半年到嘅，即係得個26集。
而呢半年係竟然影響咗即係幾代人，係即係我到今日我而家我大個我唔謙啦，以前我都仲係好謙，唔係嘅，而家唔謙啊，係一個現象級嚟嘅。作為一個廣播係冇見過嘅，係小男人周記都係噶，半年嘢啫嘛，貨仔嘅啫嘛，我有嗰七本書，一個禮拜講一集，你話嗰度7集要講幾耐啫？真係半年最多頂多8個月，係仲要一個禮拜一次啫，係咪1個鐘頭嘅啫？係聽唔到就聽到，聽唔到算咯，唔會冇噶嘛，冇重播，係啊，冇，係咪？你冇拉卡，冇低地度，就係咁樣出現咗。到今日大家都仍然掛住佢，即係我又覺得係啊，即係我一定係做啱咗一啲嘢咯。我哋呢一脱咪就係受佢呢啲奶嘅灌溉成長嘅咯，係啊。咁無可奉告第一個啦，係咪？係咪第一個？淨係有兩集嘅無可奉告嚇，咁但係即係當然最 hit 都係第一集啦。係，但係第2集係咪有另外一首主題？有另外一首主題。係啊，我好有啲印象㗎。有印象喎，我冇嘢講㗎啦。第2集係純粹佢唱。遇見那天，誰提示預告，驟眼間情感急急。咁係咪跟住就到都市那些日子啊？係啦，咁呢個都市那些日子咧，就因為我嗰陣時除咗做日頭嘅節目之外，即係監製，我嗰陣時已經做咗監製噶啦，聲音監曲。係，咁我就有個星期六、星期日夜晚嘅節目，係就叫阿打啱咗啲世界，就11點到2點。係，咁3個鐘頭都係播歌啦。咁嗰個節目我係好 enjoy 嘅。咁然之後我又覺得我要喺嗰度做翻啲自己嘅嘢。嗰陣時諗啊，我要寫一個古仔。係我童年嘅一件小事，係就係開場嗰個古仔啦，就喺巴士站等，跟住就 Killing Me Softly 啦，係啦，係我係有咗 Killing Me Softly 嗰陣時咧。如果你哋有留心聽嗰啲歌咧，其實我係每一年我係真係揾翻嗰年 Billboard 嘅頭嗰10嘅歌嘅，冇錯，係即係跟翻嗰個年份嘅，咁都好認真，好似好認真咁樣。係。咁其實都市那些日子其實係小男人周記嘅前身嚟。哦，係咩？即係佢通係兩嘢嚟喎。個通係 sad 嘅，但係個男人嘅嗰一種嘅即係舉棋不定啊，即係對，即係對於兩段情離離合合，對於兩段情嘅離離合合啊，係。即係其實係影響我後邊之後寫嘅，即係再寫小男人周記。不過係另外一種性格嘅男人咯，我覺得係。我好中意嘅，因為我又即係可能啲性格差唔多啦，呢條柳玲啊。我想問翻個女聲係邊個？黃雅文。哦。呢個其實都唔短時間，因為你一個禮拜一集咁嘛，又係我真係報嚟聽嘅嗰陣時，你都知道冇得聽翻噶嘛。同埋而家其實咧，你都揾唔翻嘅。其實你有冇 keep 啊？自己有啊，你有啊，成車啦。唔係 keep，係有人送咗俾我，但係就有啲篩咗入邊啲歌嘅，但係淨係聽嗰啲古仔咧。有時我自己哇，喺邊度寫噶，都幾好聽。喂，但係咧嗰個年代咧，如果你話你個節目係9至12嚇咩夜晚11至2係啦，11至2咧，其實嗰啲時間聽收音機咧係好正嘅，仲要你嗰班咁嘅死人聲，你都知啦。我覺得嗰啲時間係唔會 miss 咗啊！即係如果你話係嗰啲係其實收音機嘅黃金時間嚟嘅。冇錯啦，你話如果譬如可能係講緊所謂嗰啲垃圾時間，可能就係星期6日嘅唔知晏晝嘅2-3點出晒街啊嘛。冇錯啦，嗰啲反而難聽翻。但係如果你擺喺11至2咧，其實係好時間嚟㗎。星期6日嘅深夜咧，我一定聽收音機嘅，即係聽到邊一個台咁解嘅啫。同埋咧，我哋嗰個年代即係仲係懶文青嘅年代，係聽到呢啲文青。好開心㗎！其實聽收音機係一件好 in，即係好青年人會做嘅。即係上網咯，即係而家大家上網係啦，係啦。係啊，咁同埋你會覺得呢個人佢講啲嘢俾我聽咁樣，佢講啲嘢有啲似，即係啲心聲又有啲似。起首歌呢啲種模式咧，即係對我嘅後來做即係廣播嗰個影響係極點大嘅。我想拉開少少嗱，嗰陣時咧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就已經開始興袋裝書。係冇錯，就係有和嘅出現啦，關唔關你事㗎？有和，我係老細嚟嘅，係咪？中咗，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鬼知咩？你咪買咗好多書咧？我買咗好多，真係嗰陣時咧就得，我覺得咧香港得3間我勁嘅出版社。咁啊，當然有呢個查大俠嘅即係明窗啦，即係明係啦嚇。咁另一個咧就係博益啦，係博益。咁跟住突然之間就殺咗一檔咧，就有和出嚟。咁有和嘅特色就係咩咧？
勁多 DJ 嘅即係廣播界嘅人寫書，因為我係聽心機大嘅人咧，所以我係買咗好多。我而家仲有嗰鋪人啊，譬如有時去啲二手書局咧，因為絕咗版嘅啦嘛，我會儲翻啊，即係大量嘅你哋嗰個年代出嗰紮書咧。你記唔記得我嗰次攞個本《都市那些日子》俾你簽名啊？我就係喺啲二手書攤嗰度抄翻嚟。咁啊，有和點樣發生嘅咧？講少少啦。有和都應該差唔多去到80年代尾90年代，我過咗去商台嘅時候啦。哦，係。咁就係啊，嗰年係咁上下時間，係啊。我首先咧就揾咗有一個朋友，我就話我想出輕描淡寫。唔係，因為點解我想出咩叫輕描淡寫咧？就係我嗰陣時夜晚11點到2點嘅時間咧，我每一晚我都會寫一篇嘢。係唔止啊，唔係添啊。後來輕描淡寫咧係唔止星期六星期日啦，係星期1至5啦。我紅咗嘅時候咧，係我已經係我立咗星期1至5嘅夜晚11點嗰段話最正嘅時間俾我做，俾咗我做。咁我做嘅時候咧，我就每晚我都會寫一篇文。所以點解我成日話盧霑係我半個師傅咧？就係我最早喺星期六星期日嘅時候咧，我已經覺得我要咧，我把聲好。如果有一個好感性嘅文字，再加一首好靚嘅歌，有一嚿咁嘅 set 文咧，我好想擁有。咁我就有一次見到盧霑，就我話盧霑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寫一篇文，我讀，然之後我擺首歌。嗰陣時冇 fax 機，係我而家好後悔，我冇 keep 到佢嗰啲原稿。佢每個禮拜6晚寫住揸車上嚟港台交俾我。哇，咁好啊！佢嘅文字真係冇得頂啊！你話你學我覺得你真係學錯師啦。但係我學佢，我就真係學啱人。所以我同佢好老友，有即係我哋亦都因為佢，我識咗陳慶嘉啦。咁啊係一個舞台劇嚟嘅。咁啊嗰個之後就係佢都有差唔多有1年啊，同我咁樣嘅來往，即刻俾稿我。咁我就係每個禮拜讀2篇稿，你話唔勁啊？我咪學咗好多嘢咯。跟佢嘅文筆，佢嘅思路，佢睇嘢嘅角度，佢點樣去將一件事點樣拿捏嚟自己嘅風格。我學咗呢啲嘢，好貴重啊！呢件事我覺得係啊。好啦，咁到我有機會我自己打橫一個禮拜5晚做夜晚節目，我就自己寫啦。我一定有一格係要自己寫，一個心聲。咁寫咗一堆字之後咧，佢望住我，係咯，唔好嘥啊！我就問我一個出版嘅朋友，我話如果我出一本書，一個人都唔買，冇人買，我要幾多錢？我作為留念。咁佢話計都係幾皮嘢啦。咁我話咦，我俾得起，我想出本書，係咁樣嚟啫。咁好，我幫你出啦。咁點知就大爆啦？點知一出就30幾版。哇，好堅啊！咩叫30幾版啊？吓，即係一版3000本啊嘛。你話30幾版幾多本？咁喂，冇嘥啦。咁就打緊咗。喂，快啲將你嘅小男人周記出嚟啊！搞掂。就咁樣嘅。我係上過一次一個雜誌叫咩啊？亞洲週刊。我而家仲 keep 咗喺公司啊。即係封面啊。就係搭住嗰啲有和嘅本嚟咁影咗個封面。咁我想知嗰陣一出輕描淡寫嘅時候就唔關有和事嘅係嘛？有和，已經係有和。但係我印象當中其實應該唔係80年代尾90年代初嘅，點解？即係可能係80年代，即係可能係86、87、87、88啦。嗰啲，OK。因為嗰陣咧，其實啲同學仔咧好得意嘅，嗰個年代好似劉偉恒話齋，好多 DJ 都出書噶嘛。好多啊！喺我哋心目中咧，其實 DJ 偶像係好重要㗎，係。所以咧，一有 DJ 出書，唔理佢係邊個，都會睇咗先。即係都一定係會覺得嗰啲書係最重要嘅。第二針咪令到軟硬咯。係啊，嗰啲所以已經係8990啦。講鬼故啊，火茶啊。係啊。咁你就有份㗎啦，所以嗰單嘢就。我記得其中一個阿蛋眼中的世界嘅封面咧，類似就係阿蛋唔知點樣坐喺一個梳化度咁樣，即係側面咁樣影一張相嘅，類似係咁樣嘅。我記得好多啊，好多係啊。同埋咧，我記得呢個都市那些日子咧，就係黃黃地、鞋鞋地嘅封面，好似牆紙咁樣嘅，就有張相嗰啲即係染樣啦，嗰 pair 男女。咁你男嗰格咧右上角就係個男
男仔樣嘅，演樣嘅，到女嘅 monologue 咧就女仔樣咁樣，咁兩個就卡啦咁樣嘅，好好睇。而家睇翻都覺得好好睇嘅。咁啊，亦都令到你就又揾到一桶金啦，係咪？而家有我度，結果都執笠咯。喂，咁但係你早期應該賣好多嘅，30版喎，係咪先？係，同埋開咗個新嘅文化。因為袋裝書有個好處就係咩咧？可以喺上堂偷睇。冇錯，同埋擺喺校褸袋啊。真㗎。嗱，以前你嘅金庸小説係唔可以攝喺校褸袋㗎嘛，袋裝書就好啦，入面又攝到，可以封利是咁樣。Where we used to raise a glass or two.